大家好，我係天恩，我係羅班，我係 Penny。天父愛你，主耶穌愛你。你愛唔愛主呢？而家等我哋用少少嘅時間，安靜我哋嘅心靈。而家就等我哋一齊靈修，一齊踏上同主相遇嘅旅程。如果喺當中有被經文或者分享感動嘅，請記低。而家請細心聆聽主嘅話語。詩篇121篇1至8節。我要向高山舉目，我的幫助從何而來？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。他必不叫你的腳搖動，保護你的必不打盹，保護以色列的也不打盹，也不睡覺。保護你的是耶和華，耶和華在你右邊蔭庇你。白日太陽必不傷你，夜間月亮必不害你。耶和華要保護你，免受一切的災害。他要保護你的性命，你出你入，耶和華要保護你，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。新聞不時報道一啲家居意外嘅慘劇，都係因為人為父母疏忽照顧佢哋嘅仔女所引致。有幾歲大嘅小朋友由高處失足墮下，有幾個月大嘅嬰孩因為棉被過重窒息而死，都有啲被熱水燙傷，有啲就引起火警。一有呢種事情發生，矛頭總係指向家長，話佢哋不負責任、失職。確實有啲時候確實係父母嘅錯，就好似有啲父母終日沉迷賭博，置仔女嘅安全於不顧。但係有啲時候可能只係父母一個唔留意，慘嘅就發生。其實父母都係人，總唔可以期望佢哋喺照顧仔女嘅時候毫無錯失。我哋有陣時遇到難處，尤其係身處險境，真係好容易會懷疑主係咪不顧，係咪瞓着咗？我哋總係認為主應該干預插手，但係有陣時主就毫無動靜，似乎袖手旁觀。呢個時候我哋就會好似馬可福音4章35至41節，好似門徒咁同主講：我們喪命，你不顧嗎？但係喺今日嘅經文詩篇121篇3至4節提醒我哋，保護你的必不打盹，保護以色列的也不打盹，也不睡覺。只要我哋確定主係同我哋同船，確定我哋唔係偏行己路，就好似馬可福音4章35節，而係主係同我哋一齊到那邊去，行神旨意，神必負責。咁即使環境有啲咩突如其來嘅變化，出現啲咩狂風巨浪，我哋都可以安心，因為知道主嘅膀臂並唔會縮短不予拯救。主佢雖然係好似我哋地上嘅父母咁愛我哋，但係佢更加有大能力，佢係平靜風浪嘅主。親愛嘅天父，求你幫助我哋，叫我哋無論處喺人生嘅順境當中，或者人生嘅風浪當中，都可以相信你嘅看顧，經歷你嘅大能。我哋嘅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，阿門。詩歌，保護我的是耶和華。